話說做完手術之後呢，咁就因為長時間呢都冇乜喐動啊，咁啊當我喐嘅時候咧就發覺，咦，我有啲肌肉萎縮喎，咁啊變咗佢又冇乜力啦，咁好多時呢我就變咗喺另一隻腳呢就用多咗力啦，咁啊變咗另一隻腳呢又多咗酸軟咯喎，咁啊變咗兩隻腳都有啲問題。但係呢，我開始呢又要翻工啦，咁啊翻電台啊、覆診啊、做物理治療啊、翻屋企啊，呢啲全部都要行好多路嘅，仲要時不時仲要上樓梯添。好啦，今日有陣時真係腳都軟埋啊，兩隻腳都軟真係唔掂喎，咁啊更加要小心啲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呢，我就用咗呢一個 UC2 鎮痛貼。咁呢我就發覺我邊一度酸軟呢，我就貼落嗰度。咁一貼落去嘅時候呢，佢就即刻有啲熱嘅，咁但係當啲熱咧慢慢散，佢就連嗰啲酸軟啊、痛啊咁都帶走埋嘅喎，哇！真係幫到手喎，原來即係集全身都得啦。記住要對自己好啲，愛錫自己。